八樽巨星都好積極㗎啦，早段一路騎啊，咁但係當然而家個速度就唔會夠佢快，一路跟住佢翻嚟就補唔到條 Q。顏色之王追好多啊！不過人和家興係咪都有少少捉住即係早段，又唔係同你大力佢逼住走，結果佢都要頂住外碟。佢啊捉住告東尼另一隻呢，佢又係拖住跑嘅狀元及第，都係留後跑啊！決定神希麗人係叫做左穿右插咁追翻上嚟攞個第四啦。咁但係都係入邊咯，即係要慳咯。又贏一場霍宏星，今日就起碼啦。睇下廖可明可唔可以過4關啊？6關都仲得㗎，咁咪追埋好多㗎。係，仲加嗰2隻就冷門添。係啊，連冠王就係尾場啦。終於跑呢隻馬咁多次，第一次贏啊！霍宏星年少多好，咁佢勝出率好低嘅，即係潘頓幫佢贏過一場係啊咁大把，一 win 10 play 啊嘛，就成日俾人係追到嘅，係今次啊帶到啦。而家有2 win 啦，所以都可以反映今日都係好離喺擺前嘅內欄啊嗰度。4連環1號、4號、5號、9號派355蚊。4重彩9號、5號、4號、1號順序派5877蚊。飲翻多啲補充飲品啊，霍宏星呢場都要過磅，過2磅幾啊！頭先翻嚟122.7磅啊，好似。之後嗰場啊唔使做磅住，嗰場係咩重磅長勝力區。暫時3 win，廖康明亦都綁走今晚嘅錦標啊，浪琴錦標。廖康明都有呢招啊，3個都唔同騎師啊。不過如果要贏第4 win 就可能要重複啦，定係嗌少麗啦，少麗。顏色之王都好犀利嘅，呢啲其實都唔係一定1000㗎啦，上季1200都有驗證㗎啦。但係而家反而就係1000會短少少。係啊，咁後邊會被動啲咯。哇！一隻銀池勇士今日好似方家柏贏4場咁，一點都唔鬼知啊！睇個頒獎先。恭喜晒啦！年少多好，啱沙田都跑得好啊！翻嚟谷草主場啊，捧埋呢個浪琴錦標。嗰場佢直路賽，佢有啲少少逼逼夾夾嘅直路賽，佢又唔係夠噸位。大爆發啦啲馬今季啊，廖康明，犀利啊！係啊！又包辦3重彩，咁而家又一日3 win，暫時又連勝咗幾啊11期㗎啦喎。除咗開羅兩邊馬場開羅冇影啫嘛。係，反而嗰陣時已經好受注目㗎啦。其實廖康明頭嗰2個回合，霍宏星都幫廖康明贏翻馬，年少多好。
好，循落影片睇翻啦。起步一檔呢就星際快車略略慢啲啦，咁另外留住一對黃色衫啦，晨曦麗人同埋嗰隻顏色之王噶。年少多好梗係最快啦，百進巨星呢，蔡明紹都幾有心機㗎啦，一路望入邊，一路慢慢攝埋去，跟住年少多好先。灰馬第二呢就紅日射啦，跟住就馬力，外邊呢就人和家興頂外搭嘅，入邊貼欄星際快車，尾三就顏色之王，尾二狀元及第，包尾呢就晨曦麗人。冇辦法啦，顏色之王呢個檔位咁，其實一路都有提住佢，逼住佢噶啦。星際快車一路騎係越褪，隻馬力都係彎位，唔係咁規矩啊。不過顏色之王揀入邊，佢都掟佢出去衝噶啦隻馬力，但係又唔係衝得好好嘅啫。咁啊，晨曦麗人啊，早段都係喺顏色之王後邊嘅，都唔係好夠膽，即係點大力佢逼啊！嗰隻馬力啊，都係閃。